Hello，歡迎嚟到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呢個 channel 呢，主要係講一啲濫藥啊、心理健康即係圍繞住香港呢個毒品生態發展到現代嘅一啲嘅情況啦。我係一個8到9年濫藥嘅康復者。我叫阿芬啦。我首先做下自我介紹先。我大概係一個30歲左右嘅人啦。喺大概2017年左右第一次接觸大麻啦。隨後嗰8、9年嘅時間，陸陸續續接觸唔同嘅藥物。喺香港呢個毒品生態圈入邊呢，都係叫做我諗係比較叫做近代少少嘅一個過來人啦。隨住2025年嘅2月份開始呢，我就決心就戒除呢個濫藥。順便呢，開始喺 IG 嗰度就 share 一啲關於毒品一啲濫藥之後嘅反思啦。引嚟一堆嘅朋友同路人去俾到一個自我展現嘅價值，係啦。就我揾到少少嘅方向啦，喺呢一方面。我見香港冇咩人講呢類嘅題材。好多人係對呢樣嘢個需求係好大，但係又往往又缺乏一啲安全意識。即使有安全意識，佢哋又可能會好刻意咁樣去摧毀自己，去好刻意咁樣去挑戰自己嘅極限咁樣嘅。係啦。呢條片我會分開3個部分講啊。第一個部分係點解我要去濫藥啦？我做咩會走去吸毒啦？呢一部分都分成2 part，就係一個講集體嘅創傷同埋個人創傷。係啦。第二部分就係會分享下我出嚟講嘢嘅動機，我點解要出嚟分享啦？係啦。第3部分就係我點樣 recover 同埋呢個近況係點樣啊？係啦。最近有個前輩佢分享話我哋應該向前走啦，唔好去拗傷口。呢個時代嘅創傷冇人可以幫我哋療愈，一定係靠自己救自己嘅。我就喺25年開始就呢個自救嘅心出咗嚟，係啦。去到而家，我聽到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我聯想到嘅嗰個傷口係從來都未愈合，從來都未結焦。我想講嘅係一個傳統管教模式，華人社會遺留落嚟嘅一啲嘅情況啦，係好缺乏呢個心理嘅一個關注㗎，淨係會注重身體多過我哋嘅心、我哋嘅靈魂、我哋嘅思想。好多時候呢個集體文化啦，就會帶落嚟一種強烈嘅不配得感。我自己嘅父母呢，就係一個冇咩水平、冇咩文化嘅人。我俾咗一個唔係咁愉快嘅童年經歷我嘅。呢個好多呢啲童年逆境創傷喺入邊㗎。我哋好多時候被情感操控甚至乎虐待即係直頭打我咁樣。嚟到2026年，我哋呢個傷口先至終於俾人睇得見。我哋呢個傷口終於叫做話俾社會正視，俾社會正式承認我哋呢個心理健康再唔係家事咯，而係成個社會要守護嘅底線咯。喺2026年1月20號有條新嘅法例呢，就係叫做強制舉報虐待兒童條例，係首次將呢個心理虐待列為呢個嚴重傷害。任何危及兒童嘅心理健康同埋發展嘅行為，包括恐嚇
情感操縱都計嚇，導致呢個精神困擾啊嚇。呢個係我哋社會第一次去正式承認我哋嘅呢啲嘅需求。咁如果作為一個整體嚟講，其實就叫做開始去愈合啦，係啦。我哋嘅傳統管教模式都開始同西方接軌啦，即係聯合國公約嗰啲咩保護兒童嗰啲嘢，即係同西方嘅價值開始聯繫起嚟啦。即係我哋嘅傳統文化再唔係一個咁樣死胡同咁樣 loop 落去。可能政府都見到一個長期嘅發展係會導致好多唔同嘅社會扭曲嘅情況出現，係嘛？即係好多人濫藥係一回事啊，吸毒嗰啲，仲有嗰啲咩強姦啊、非禮啊，係嘛？呢啲我哋嘅教師啊，係嘛？我哋會呢啲人其實佢哋呢啲扭曲嘅行為係有好多嗰種身份嘅喎，有老師、有醫生、有律師，乜都有，係嘛？咁反映咗係其中一個可能值得關注嘅地方，就係佢哋嘅童年逆境經歷，種咗啲好壞嘅種子喺入邊咁佢哋之後就發芽，有一套嘅好扭曲嘅行為同埋信念。咁係啦，呢度就係我想講嘅集體創傷啦，即係我哋嘅傳統文化帶落嚟一啲嘅跨代創傷，係啦。咁政府去做咗呢一步，我覺得係一個好開始，係一個正視問題、治本嘅一個方針嚟㗎。咁康復仲要時間啦，即係呢個成個社會唔係冇得話一步登天，係嘛？好啦，咁個人創傷啦，係個人經歷啦。講返我自己係，我覺得呢一切嘅源頭都係嚟自於我7歲8歲嘅時候大概2007年左右嘅時候，我屋企父母離婚嘅。咁好多事情喺嗰度開始嘅，我覺得係因為我媽佢變成單親之後就長期照顧我，咁好多佢好唔平衡嘅即係受到呢個離婚嘅打擊。咁即係我大個之後就先發現，原來我當年所有受到嘅對待都係嚟自於佢嘅一啲唔平衡，即係辱罵否定呢啲例牌啦。佢係從心底裏某一個位置、某一個角度係討厭我，因為可能我聯想到，即係我出現喺佢面前就聯想到我老豆咁樣，咁佢好憎我老豆啦，可能即係當年啦。咁又成日會虐待我打我咁樣。咁同一時間佢又好照顧我喎，佢又要照顧我，又要煮飯俾我，係咪啊？即係又會俾愛我。咁當愛同埋傷害嚟自於同一個人嘅時候呢，我哋會學識一種冇攻擊性嘅憤怒。我哋要學識點樣去順從呢個照顧者同埋呢個權威，咁就變咗呢個人佢講咩都係啱嘅，即係衍生咗一套嘅生存機制出嚟。就呢套機制非常扭曲㗎啦，係啦，即係唔知點樣去辨別一啲是非嘅，係嘛？好多時候喺嗰度嚟嘅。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咁就即係我呢度要開始講我點樣接觸毒品㗎啦，係啦。咁成個過程係由扭曲嘅人格去到渴望某啲需求，再去到面對失敗同埋打擊，然之後再沉淪去一個行為咁樣嘅。咁仔細啲講就係我屋企嘅背景就大概係咁樣啦。咁我
我有親戚都即係我家族史，其實入邊都同呢啲毒品係好有關係嘅。簡單啲講，就係我屋企都好多人吸毒，係啦。咁去到後期去到我接觸毒品嘅時候，其實就係同我一個受傷嘅打擊有關。咁我以前係好中意打波好中意打 rugby 嘅。咁有個追求喺度啦，想就算你唔想要我，但係你都需要我咁樣嘅心態，真係好扭曲㗎都，即係嗰種比較心、得失心好重，即係好想證明自己喺呢個球隊入邊嘅作用，即係你唔想要我，你都要需要我咁樣嘅心態。咁好搏啦，就唔係話叫好勁，好搏。咁即係最終去到我中六左右就受傷，就甩臼嗰啲又十字韌帶撕裂呢啲去到咁我慢慢去出球場啦，係啦。中間嗰段時段我係好陽光嘅，我都係，但係呢個陽光我都覺得係即係去有啲嘢想去隱藏嘅，就係一啲即係我啲童年逆境經歷係未爆發出嚟嘅，即係導致嘅一啲嘅行為係未爆發出嚟嘅，係一直喺度隱藏住，即係一啲未處理嘅情緒同埋創傷係一路陪住我咁多年嘅時間嘅，即係我又去打波，去中學生活又打機咁樣，咁一直都未處理嘅。咁係直到我受傷之後，面對住呢個打擊嘅時候，我呢啲情緒就開始爆發出嚟，開始對我造成一個行為上面嘅改變，信念上面嘅改變。咁就去到我讀藝進嘅時候啦，即係我個期中六到讀藝進嘅時候，一直都出入球場咁樣，即係開始淡出㗎啦。咁識到一個同學啦喺藝進，咁佢俾我感覺好自信、好活潑嘅。我聞到一陣與眾不同嘅氣息，我就偷偷地問佢係咪有食大麻。佢就好明顯係話返俾我聽係有嘅。開始介紹我呢樣嘢。佢介紹我呢樣嘢，佢都有啲忠告嘅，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信任得過嘅人先嘅，即係我 so far 我分析晒所有嘢之後，即係當其時佢同我講咗，即係佢俾我即係分享大麻俾我嗰陣，佢都有同時間同我講話其他毒品唔好掂。佢話佢都試過其他嗰啲毒品，好多都係欺騙你，係啦，俾個錯覺你咁樣嘅。咁如是者，我第一次兩次食其實都有啲排斥嘅，就係個生理上係，我心理上其實我好中意佢嘅，其實就因為佢俾到我個叛逆感我，因為長期呢個不配得感長期係陪住我哋嘅時候，我哋會去揾一啲方法去補償呢個感覺㗎，例如去吸毒。跟住自己就好似好特別咁樣，係一個兩極化嘅補償機制。咁以前就都可以話有打波咁樣俾到啲優越感我去 balance 翻呢個不配得感，即係我嗰陣打波其實都 OK 㗎，即係可能球會都有啲機會俾我哋去tour 出去外國，係啦，有好幾年都出去外國玩，去新加坡去柬埔寨咁樣呢啲唔同地方去，成班僆仔去出去玩咁樣。嗰陣有個身份就覺得自己係一個運動員，朝住呢個方向去發展咁樣。迎嚟呢個受傷嘅打擊，呢個身份就瓦解，係啦，就俾我接觸到大麻，就喺大專嘅時候。
咁加上啦，我覺得呢個題外話就係當時咧hip hop music 係席捲全球。咁佢呢個 hip hop music 入邊提倡嘅一啲嘅形象咧，就同性愛啊、毒品啊、街頭文化呢啲咧係息息相關。即係 Travis Scott 係嘛？呢個代表人物啦，trap 到2046啊，trap 到世界盡頭啦，當年。咁全世界都好受影響㗎，即係大麻呢樣嘢就透過呢個文化都傳播咗好開好遠，係啦。咁就咁開始咗係啦，即係第一兩次食都係咳到爆、咳到仆街。咁但係又好中意個感覺，即係未話正式知道佢有咩吸引嘅，咁但係已經愛上咗，已經開始咗呢樣嘢啦。咁就持續咗2年左右嘅蜜月期，係啦，我覺得係有蜜月期，即係我同佢相處咗8年、8、9年咁樣，我哋係有個蜜月期喺度，就哇嗰陣幾浪漫。係嘛？就聽下 hip hop，又去下天台，去瞓草地，係咪喺屋企聽歌咁樣，好開心嘅情況。咁如是者就咁樣接觸咗濫藥啦。咁就係啦，成個過程，成個點解我要濫藥嘅？我會濫藥嘅情況。就大概係咁樣啦，分開集體創傷同呢個個人經歷、個人創傷咁樣。咁我父母都係一個集體創傷嘅受害人啦，我會咁睇。咁樣嘅時候就係咯，我哋社會都進步緊，有呢條新法例係嘛？我哋相信呢啲傷口。即係應該唔會再發炎㗎啦，未來嚟講啊，我哋呢啲可能已經發炎到已經潰爛晒，或者點樣係啦。每個人有自己走出嚟嘅方法，係啦，大概係咁。好啦，咁點解我要走出嚟分享呢？我有啲咩動機喺背後呢？咁我自從25年嘅2月份開始share 呢個濫藥嘅反思之後呢，有好多人有 feedback 俾我，好有共鳴啦。即係呢個都係我當其時其中一個諗法，就係我覺得自己唔係其中一個啊。即係我越嚟越覺得自己只係冰山一角，根本好多人都即係濫藥已經呢樣嘢已經變咗常態啦。即係反而咩跑步啊，即係健健康康生活啊嗰啲，反而變咗小眾。最近趣有人咁樣提倡。咁幾得意嘅呢個角度，我覺得係嘅，即係我個圈子入邊係呢啲情況多數都係㗎啦。即係我又唔會話判斷佢唔好，即係當其時我個角度係我濫藥嘅時候，唔會覺得佢係傷害緊我，我覺得佢係幫我減輕緊呢一啲更加接受唔到嘅嘢嘅痛楚㗎，嗰個出發點係咁樣。係啦，咁我呢個分享係其實係想大家去注意得多啲呢啲嘅有關歷史有關呢個毒品嘅濫用呢啲嘅入邊嘅安全性即係對身體嘅傷害之外，其實對呢個心理嘅傷害、對心理嘅影響其實係更加長遠。係啦，我唔能夠片面咁講話佢係淨係得傷害的影響，其實佢都有好嘅一面。只不過係我總括翻我咁多年嚟嘅情況，我發現係有個關鍵嘅地方係要去平衡啊。即係唔舒服會去食藥，即係呢啲咁嘅，無論係個人定係集體創傷留落嚟嘅傷口 keep 住發炎嘅時候，佢唔被重視啊嘛，唔被忽視啊嘛，咁咪發炎咯，係嘛？我哋屋企人好多時候問我食飽飯未啊，而唔係你開唔開心啊咁樣呢啲情況。咁
好多時候就係即係冇咗個平衡啊！呢個平衡有機會導致我哋可能長期心理上、身體上有啲長期病患，或者係一啲信念上面嘅扭曲咁樣之外，仲有機會我哋係會 OD 嘅。最近有個朋友聽講啊，有個朋友嘅朋友，即係我哋個圈子入邊有個人，佢 OD 走咗，係啦。咁我都意識到呢啲，咁呢個平衡嘅重要性咯，即係除咗長期影響，仲有機會你即時就收皮喎。咁你換個角度睇，佢可能入土為安咁樣，係嘛？咁但係假如你仲有啲你死亡唔係你嘅追求嘅嘢嘅時候，其實你淨係想平衡嘅時候，咁你有冇呢個足夠嘅意識去點樣去平衡呢？你有冇呢個意識去安全意識去使用佢呢？係嘛？即係呢啲都係我出嚟講呢啲反思嘅其中一啲嘅動機。咁再加埋我好想去我有呢啲分享欲啦，我想去分享下香港嘅毒品生態呢個歷史即係我哋嘅環境其實都造就咗我哋呢啲行為、呢啲習慣嘅條件嚟㗎嘛，係嘛？即係從過去鴉片貿易嘅時候，我哋通街都買到鴉片。香港100年前係一個咁樣嘅地方嚟㗎嘛，係嘛？咁再去到50年代打後開始白粉時代，係嘛？幾多人就係政府嗰啲官員又貪污，係嘛？5億探長磊落，即係都講到好多一啲關於舊史嘅情況俾我哋聽。再去到現代啦，我哋有啲 rave 有啲 disco 咁樣，成件事嗰個正當性係由一開始嘅高度正當去到而家嘅隱蔽，係嘛？即係以前可以一齊出嚟食，到而家要匿埋喺工廈咁樣去食。呢個轉變，我留意到呢啲都其實好多人都有講嘅，即係嗰啲數據都有講。咁但係嗰個年輕化就一直上升，係嘛？年輕化21歲以下嘅越嚟越多。咁我就會更加肯定到呢樣嘢，就係一啲關於集體創傷嘅嘢係需要被正視。咁而家咁多太空人喺條街度俾人影到，咁係其中一個信號啦。咁就希望大家濫藥嘅時候都有個意識去平衡啦，都起碼俾到個方向自己其實有啲咩目的啊，有啲咩嘅狀態啊，點樣去辨別自己嘅狀態，咁樣嘅一個動機，一個原因係啦。咁最後講下我點樣 recover 啦，同埋我嘅現況啦。就係我 recover，即係我戒斷濫藥嘅動機嗰個契機呢，其實嚟自於我所有維持表面一啲正常生活作息，或者我嘅形象就快瓦解嘅時候，我開始有呢個意識要去重視我呢個生活啦。咁係由於我公司個經理同我講話，即係如果唔啱做，可以出邊揾其他嘢做咁樣。咁我意識到呢啲嘢就快瓦解啦，所以我就開始正視。我有個警號彈出嚟，就係話唔得咯喎！喂，你再咁落去，你全部嘢瓦解晒咯喎！你俾人哋睇到晒你，原來你係咁嘅人喎！咁樣嘅時候，即係我都戴住一個面具嘅。咁我會形容為呢個係一個否極泰來嘅情況啦，即係我去到谷底嘅時候，我去到最衰嘅時候，我就會反彈。否卦即係我講下呢個八卦入邊64卦，我有學少少玄學啊。
否卦下一卦係太，唔係，sorry，太卦下一卦係否卦，即係話由好變壞只係一格之差，下一格就係否啦。但係否咧，即係你變壞咧，你要經過翻64個卦象先去翻太卦，就學壞就易，學好就難咁樣咯，一個情況。咁啊係啦，咁我有呢個契機想變翻好嘅時候，我就有行動啦。我去做咩呢？我去關注自己嘅心理健康。我開始睇第一本書，呢本書叫做《蛤蟆先生去睇心理醫生》。咁睇完呢本書，俾我一個信念上根本性嘅轉變，就俾我意識到自己係幾咁愚昧，俾我意識到自己係幾咁蠢，係啦。咁我同時間挑起咗我一啲嘅好奇心，對世界嘅好奇心。咁開始對自己個好奇心都好大。我點解我會咁啊？我點解會咁諗啊？我究竟係一個咩？點樣成長？點樣生成咁樣啊？即係呢個我啲去揾翻我嗰粒種子喺邊度開始種。咁如是者去，其中有一個好好嘅方法喺邊度學翻嚟呢？點樣去有咩方法去戒攬呢？就係其中有一個人叫做王陽明，佢留低係一個咩宋代嘅，好似宋代嘅一個官員咁嘛。佢係一個學者，咁佢留低咗一套良知學。嗰套良知學就叫做知行合一，係啦，即係心即理，即係我哋嘅心就係個天理。我哋嘅良知就係我哋指引我哋去做所有嘢嘅驅動力。我就鑽研少少佢呢啲咁嘅學問啦，就去修身，係啦。咁啊，仲記得佢個四句教嚇？四句教係咩啊？無善無惡心知體，知善知惡是良知嚇。為善去惡是格物嚇。仲有咩啊？仲有一句唔係好記得有善有惡易知動，係啦。咁就呢一 part 就俾到好強大嘅力量我去行動啦，係啦。咁我就將我啲心機擺咗喺一個學問上面，係啦，就去學下玄學心理學一啲道教思想呢啲嘢度，係啦。咁到目前為止就 clean 咗14個月，係啦。咁呢段時間呢，就會想有啲期望自己可以實踐多啲呢方面嘅理念啦。我期望其實係啦，我自己可以利用一個指導者嘅身份去做啲嘢出嚟。即係我呢段期間呢14個月入邊，我完成咗一個課程，係一個美國森林與自然治療協會搞嘅指導課程。咁我使咗差唔多有$5000喺度去讀呢個 course 嘅。咁舊年11月份去咗泰國去完成佢嘅面授課程，咁就今年年初已經攞咗一個證書。咁我發覺，咁我有自己去搞一啲森林浴嘅工作坊咁樣，咁但係個迴響未算話好大，但係都有迴響。好多謝一啲朋友好支持我，一啲我嘅 IG 嘅網友，佢哋有去過嚟體驗下，俾我去訓練自己同時又可以即係灌輸，即係可以感染下其他人，即係利用呢個自然力量咁樣。咁我就作為一個指導師去開一道門俾人哋，係啦，即係呢個大概係一個咁樣嘅角色咯，即係透過森林自然去療癒我哋，係啦。
咁呢個課程入邊，我學到一句説話係我覺得好有用，係我哋冇辦法用一支鐵筆去撬開一朵花。You can't open a rose by a crossbar。係啦，咁就即係話我哋冇得去夾硬去撬開一朵花啦，我哋只能夠去引導，去開道門俾人哋。咁呢個都係我嚟緊會想實踐嘅嘢，即係透過呢啲分享，即係我為一啲人帶嚟更多可能性咯。咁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我好開心係見到呢個社會而家開始正視呢啲心理問題，即係尤其是政府喺呢條新法例正式喺法律層面上面承認咗呢個我哋呢啲嘅傷口，我哋呢啲傳統管教長大嘅人呢啲嘅發晒炎嘅傷口，佢哋先有機會去療癒。即係作為一個大整體嚟講，佢係療癒嘅開始。係啦，至於個人啦，我哋每個人都靠自己嘅韌性去慢慢復合啦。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方法去走出嚟啦。係啦。咁我覺得我呢啲分享個正當性係有㗎，即係有啲人去見到我呢，你講毒品，即係你公開講毒品，你就係要俾人拉啦。咁呢類人其實佢哋正正都係一個受到呢個傳統文化創傷嘅影響嘅。點解啊？因為我哋華人文化入邊呢，有幾個核心概念嘅。有一條片我想大家去睇下嘅，就係可能 YouTube search 點解中國人個自信咁少呢？有咁少人有自信呢？係一個大陸嘅姐姐佢拍嘅，就講到呢，其中一個我哋呢個好重視身體嘅文化呢，往往係好忽略我哋嘅心嘅。我哋嘅心啊，我哋嘅靈魂啊，思想、情緒、道德係高度混淆埋一齊嘅。即係我哋華人社會，佢提到呢入邊呢提到，你求其點打開一個 Flash 嘅或者熱點評論、熱點事件啦，喺網上面，你會見到好多人呢，佢哋嗰啲觀點啊、感受啊，同埋呢啲嘢係高度混淆埋一齊嘅。嗰啲邏輯係即係咁，往往呢啲人嗰啲評論區，你見到最能夠引起人哋共鳴、最能夠引起人哋情緒嘅人，係會得到最多嘅 like、最多嘅支持。咁好多人會咁樣睇其他人啦，就你講毒品，即係你鼓吹毒品咁樣，你去導人哋食毒品咁樣，即係好多人會咁樣睇啦。咁嗰啲我都視為佢係其中一個受害者。我哋嘅文化入邊咧，好容易去忽略我哋嘅靈魂需求。點解？因為我哋首先用字方面咧，都好多時候都忽略咗，都會令到我哋去潛移默化呢個心嘅重要性。心靈只係一個身體嘅附屬品，即係睇嗰條片就知㗎啦。不過呢度講多少少嘅就係，例如我攻擊你嘅人格，我話你咁樣衰，我話你咁柒嘅時候，我哋會形容呢件事叫做人身攻擊。明明係攻擊你個人格，但係變咗叫做人身攻擊，係啦，就會好容易就好主張身心一元化，即係心靈同埋身體係同一嚿嘢。咁我哋父母嗰代好多都係咁啦，即係我哋點樣得知呢？就係佢哋會經常問我哋食飽未？食飽呢樣嘢呢，就等於滿足晒你成個人嘅需要啦。咁係唔包括你嘅靈魂嘅。因為好空泛啊，呢樣嘢對佢哋嚟講，係咯，係一個高度混淆嘅一樣嘢。即係心被翻譯成為英文嘅時候，可以係靈魂啦，可以係思想啦，可以係心臟啦咁樣。
但係中文淨係得一個字，就叫做心咁樣靈魂啦。其實都有靈魂呢啲嘅，不過就我哋唔係好分得清啊。我哋個文化入邊，再加埋係啦，呢條片入邊有好多嘢我講唔晒，不過我嘗試下指出少少，就係我哋完全係即係個歷史文化係好容易將我哋嘅人物化咗啊！咁都出現咗呢個嚴重嘅權利意識。好多時候我哋未知道咩係權利嘅時候，好細個嘅時候已經俾人哋侵犯得好一乾二淨，係咯。咁我哋鬧人嘅時候都好容易直接攻擊對方嘅資格你咩料啊？你唔屙督尿照下自己個樣係嘛？即係好容易，即係唔係去反駁對方嘅觀點，而係直接攻擊對方嘅資格，講嘢嘅資格。咁從呢個地位上面去，角色地位上面去進行一個碾壓，係啦，好多時候都係咁樣，直接去質疑你個資格，講嘢嘅資格。咁呢啲文化，呢啲咁嘅文化創傷，長期會對我哋有一種影響，就係不配得感啦。即係呢種不配得感仲會內化添。內化即係咩啊？內化即係唔會覺得有咩問題，即係我就係本來就唔應該咁自信，我本來就唔係好咁值得咁呢啲嘢㗎嚇。吃得苦中苦，方為人上人添。太 toxic 啦。咁好係咯。咁嚟緊我哋傳統管教咧，再唔係家事啦，係啦。即係任何，我想最後片尾呼籲任何一啲如果你有證據去證明你係受虐待嘅，要麻煩你出嚟去為自己舉報又好，去舉報嗰啲呢啲個案又好。即係佢唔係一個終結，但係佢會係一個傷口療愈嘅開始。越早療愈越好，係啦。咁呢條片大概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是非對錯之外，仲有一片大草原，我哋喺嗰邊相遇啦。